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早晨！恭喜大家新年快樂！希望天主個祝福臨到你哋身上，你嘅家庭裏面啦。咁今年啦，係我哋教區成立450週年啦，係值得慶幸嘅。我哋緬懷啦，先賢佢哋嘅將福音帶俾我哋啦，我哋感恩啦。有期望由今日開始，今年開始，我哋都將福音藉住澳門嚟到傳達開去，好似我哋開始呢個4-5年嘅慶典嘅時候，主教將一個燭光交俾堂區，然後傳俾各位教友。咁希望我哋喺晚年內咧，我哋每人咧係揸住呢個福音嘅火啦，嚟到去帶俾我哋接觸到嘅人啦。咁今年亦都同時教宗亦都定咗係聖方濟各年啦。咁值得我哋亦都喺今年內嘗試下以方濟嘅精神啦，嚟到去善用世間嘅財物，天主俾我哋嘅財富，光榮天主，救人靈魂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